有啲好奇，成个你讲呢个10月8号到11月7号系一个动荡月，咁呢一个月就美国呢边要选举噶啦，11月5号投系真，其实成个动荡嘅因素有边啲方面？啊。中东嘅局势啦，同埋台海嘅局势啦，同埋美国啦，最主要呢三点啊。因为乌东咧，乌克兰俄乌战争咧，一踏入咗10月啊、11月啦，因为佢嗰度开始起雪啦，一落雪嘅话咧，对双方面嘅进攻咧都不利嘅，咁双方会进入一个阵地嘅拉锯战，就唔会发动大规模嘅战争。佢就嗰度咧俄烏戰爭就睇美國邊個做總統邊個揸莊嚟決定下一步係點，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中東嘅戰局，你喺以色列越打得興起，聽講而家調咗3個司，正陽司入去掃蕩呢個真主黨係啱嘅，趁真主黨而家權力真空，梗係一嘢打窒你啦，係咪啊？打到你起碼真係到有翻生。即係到有翻仲有些少能力啊！你都要斷手斷腳唔夠我打咯。佢呢啲就叫做咩？以色列而家行緊呢套嘅人，佢希望一仗打出幾十年、20、30年嘅和平，一仗同你打一仗，大大啲、金金地打。即係跟住落嚟嗰10年20年咧，因為今次咁嘅行動嘅話咧，起碼10年20年咧，以色列就冇乜周圍貼住佢嘅，冇乜有邊個咩反動勢力可以挑戰到佢，冇睇唔到。最強嗰個真主黨啊，武器最精良嘅真主黨散晒啦，一日冚包散。胡塞已經又俾以色列咁樣去嚼埋，係咪？嗰個謝謝地嘅，一日冚熄兩道火。而家以色列仲即係挑機伊朗添，伊朗又奇喎，俾人咁樣挑法又唔敢還手喎，即係幾好契弟喎。呢班咩神棍，非常神棍。咁我相信。即係中東個局咧會有啲緊張，但係唔會亂好大。第三次世界大戰爆發錯啦，唔會。我再講多次，係唔會，因為點解？無論胡塞，無論真主黨，無論喺加沙嘅哈馬斯，佢哋都有一個同埋伊朗呢個一個共同點，佢哋都咩什葉派啊嘛。而中東大部分國家係叫做咩咧？遜尼噶嘛。而遜尼呢班人。即係其他外圍，好似美國啊嗰啲咁樣，好多人成機點解唔嚼啦？埋伊朗點點嗱，美國嘅利益咧，佢永遠都係佢只係將伊朗咧打殘你，佢就唔會打死你。呢、這個就係同赤壁之戰點解華容道要放走曹操一樣，道理一樣。曹操只可以敗，唔可以滅。一旦曹操滅咗嘅話咧，孫權就嚼我噶啦，所以先有放曹啊嘛。你放只狼，放狼翻翻去北方，放虎歸山嘅，咁樣孫權就唔敢調動大軍嚟嚼，嚼蜀漢啊嘛，嚼阿劉備啊嘛，啱唔啱啊？佢一嚼嘅話，喂，北方咪一嘢打落嚟，打去孫權咪收你孫劉兩家咯。呢個就一個平衡，同一個道理。今日伊朗，你只要將佢打殘嘅，佢就唔會滅咗，因為一滅嘅話咧，咁啊邊個會起身咧？沙特、伊拉克。呢兩個信嚟嘅會起身，到佢哋兩個起身嘅話咧，以色列面臨嘅壓力會仲麻煩，會仲麻煩，因為呢幾伊拉克又冇有錢，沙特有錢，佢可以派錢，同埋好多喺以色列周圍信嚟嘅國家係多嘅，一旦佢哋咁樣俾咗錢去圍剿以色列嘅話咧，佢仲麻煩。你喂唔係喎，而家信尼同以色列好似阿沙特都想幾乎同以色列講和，沙特想同以色列講和就係因為有強大嘅伊朗喺佢東面啊嘛。當個伊朗一旦冇咗嘅話，你諗下沙特點解仲同你以色列建軍啫？建交啫？唔會噶嘛？啱唔啱啊？佢又變咗喂區內邊一哥啊！唔好意思，我班僆叫我唔可以同你 friend， 甚至叫我銀荷包出戰艇刀手嚟劈你。明唔明啊？個局就係咁樣，所以中東係會緊張，但係唔會亂，因為有呢個咩平衡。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大家喺度即係睇太多復仇者聯盟，我成日都講，即係唔係正就係邪啊！推冧咗伊朗啊，世界和平，唉，唔係咁簡單㗎。根本中東呢個地區由中東、中亞、世亞、高加索山以南一路落到嚟咧，呢個中亞、世亞、呢個阿拉伯世界裏邊。佢哋只係相信強者嘅嘢，佢哋個地形就佢哋個氣即係文化氣候就造就一啲咁嘅強者，即係侯賽因喺伊拉克嗰陣時，伊拉克日日冇咁亂㗎，
即係冇咁多人搞搞震嘅，因為佢哋需要呢啲人。你就算而家同美國佬好唔啱嘅薩勒曼，美國佬點解唔簽滅胡塞咧？就九成利用胡塞呢只癲狗喺沙特阿拉伯嘅後門，得閒冇事咬佢一下攞油，提醒沙特阿拉伯嗱，你後門嗰度咧有隻惡狗。不過放心，我幫你睇住佢。你諗下有乜理由以美國咁精良嘅武器，你搞呢胡塞呢啲遊擊隊？你搞幾年搞唔掂？唔好玩啦！你擺明就係養敵，因為沙地個王儲薩勒曼同美國佬唔妥啊嘛，有啲同民主黨政府唔妥啊嘛。因為嗰陣時個阿舒吉喺土耳其大使館咧引個記者去沙地阿拉伯駐土耳其大使館，跟住將人哋剁開九件，真係斬開九件啦，用電鋸，然之後抌將條屍抌咗喺土耳其啲森林嗰度，而家未揾翻噶。薩勒曼王子一路話：喂，唔關我事喎，四個大字喎，我冇親手殺佢。咁美國 CIA 咧，即係點名，人哋梗係有證有據咁樣篤住你嘅鼻啦，唔通即係貪你靚仔咩？喂，係你喎老細，你唔好賴我，我哋有線報知道係你話王子，所以薩勒曼亦都好就嘅美國，即係佢知美國嘅手段啊，大佬一夜真係同我一夜反面反到底嗰陣時候，佢用嗰啲咩剃鬚刀啊咁樣一夜咁樣飛來鬥來，淨死我一個，我隔離啲保鏢都冇事喎。真係好恐怖喎！即係蘇黎曼尼咪咁死咯，即係伊朗革命衛隊個司令，即係有版你睇喎。但係而家你睇，因為薩勒曼呢個人嘅本性咧，都相當兇狠。佢同過去幾代嗰啲沙特嘅國王咧嘅性格係好唔同嘅，所以美國係好罩忌嘅，即係美國對佢係好防嘅。你睇到，正因為咁樣咧，中東因為有呢啲咁嘅恐怖平衡。就不至於出亂子啊！反而而家係南海，你睇菲律賓同 AUKUS 啊，同美國同澳大利亞、澳紐幾個國家聯合軍演，即係擺到明噶啦，即係同你中國嘅即係南海艦隊嗰啲咁樣，即係遲早嗱，你演時我又演，你再肥我水咧，我就會還火啊！你用水肥我，用火肥翻嚟，隨時開拖，但係都唔及更一個最新嘅。更加迫在眉睫，更加有危险的就是赖清德最新的所谓的祖国论。这个一场祖国论，赖清德这期这个月是红人来的。上个月他将习近平一军，他说喂，你中国既然是这样成日讲这个领土不可侵犯，神圣领土不可侵犯，你在外非条约跟俄罗斯定的300年前外非条约，你收回海參崴先，收回300萬的原自古以來屬於中國的土地先。根本如果你是要為什麼要打台灣，如果你真的為了土地的，你就應該外非條約向俄羅斯那裡收。他打台灣就很明顯不是因為土地問題，因為外非條約割了他是三四百倍的台灣那麼大，割了那麼多地方，根本不是屬於土地。這個其實是我們一早講的，一路知道幾年前我這樣講，海參崴就自古以來我哋中國的地方，富葉島都係嘅，都係我哋中國嘅。即係其實海參崴冇割讓過俾蘇聯，冇一條條約佢割俾蘇聯。嗰度地方咧，即係外興安嶺嗰度，百幾萬平方亩地公里嘅地方，其實嗰個係所謂嘅中俄共管，冇割讓嘅。既然係咁，你點解唔？不趁俄羅斯而家呢個時候，歷史上最弱噶啦，佢照顧唔到遠東呢邊，你應該收翻。嗱，呢個張得好硬，最主要係引起全世界對賴清德嘅關注，即係台灣嘅形象哦出咗去。好啦，蔡英文聽日亦都去捷克拜訪捷克嘅議會，嗱唔簡單嘅。而家似乎民進黨政府係行緊呢個雙線政策，利用蔡英文呢個咁嘅婦女嘅形象，比較溫和啲嘅形象，就搞外交。他出去搞外交咧，係比外交部而家外交部長係好嘅。我覺得聰明㗎，賴清德咁樣去做，聰明嘅。同埋一個四任總統，唔係現任嘅中華民國政府嘅官員，因為你用現任政府嘅官員咧去同捷克打交道，捷克要同中華人民共和國解簽嘅理論上，因為佢哋兩國仲有邦交。但你俾啲蔡英文去，咁阿爺梗係好興㗎啦。喺呢個時候，你仲推祖國論？即係你推都算啦，
你仲一劍封人哋喉，你完全唔考慮人哋嘅感受。你話啊，你誒35歲生日啫，我哋過兩日113歲生日啦，冇理由叫113歲嘅老頭子向一個75歲嘅老頭子，都係老人家，大家都係佢講啊，阿爺有咩理由113歲對75歲嗰個講？應該75歲嗰個對113歲嗰個講嘛？佢真係又咁樣講咗出嚟，你話係咪好 hurt 人啊？搞到而家人哋北京政府到今日對台辦局台辦賴清德講咗3日啦，都仲未有正式回應。你可以可想而知，你嗰劍嘅傷得人幾緊要。即係賴清德呢樣嘢，我覺得真係唔啱。你係總統我都話，更何況我係藍色，你係綠色，即係藍營梗係要擲綠營噶嘛。即係外邊人咁樣講啦，係咪先？我哋一定咁講。即係令我比較上氣憤咧，就話成個國家。好少一樣，你睇下今日台灣嘅藍營，趙少康、馬英九、蔡正元，佢講乜嘢？佢話賴清德咁樣呢啲咪挑引啦，點樣咩祖國論你搞啊？搞兩個中國啊？點啲咪問阿馬生、阿趙生、阿趙少康係國民黨嘅中生代，佢係黨國精英嚟嘅，刻意培養嘅人嚟嘅。蔡正元唔係，因為呢個係垃圾，見有利可圖嘅小人。蔡正元呢、這個我同佢食過飯，我知道契弟之中嘅契弟，馬英九已故總統。佢話唔係啊，首哥點解話已故？佢未死喎。我呢個人喺我眼中已經生不如死。黨間賣國策，佢講嘅一套，佢話：唉，而家你賴清德點樣搞兩個中國？點樣刺激中國？你國民黨，你去到台灣兩蔣年代，其實賴清德而家做緊嘅嘢，咪兩蔣年代做緊嘅嘢。只有一樣嘢唔同兩蔣，而家賴清德，賴清德冇講反攻大陸，只有呢樣嘢冇講嘅啫。今日你喺度話鬧我賴清德，你咪一巴兩巴冚啊老總！你唔好去慈湖啦，唔好去忠烈祠啦，唔好去拜少長啦。你好意思話你話你係前總統？你話呢啲人咪叫已故總統？呢、這個人已經生不如死，呢、這個賤種個名啊衰個人咧，全部都係畜生禽獸嚟嘅，咪整定佢咪一個賣國賊？一個咩黨奸？同邊人拗啫？最可笑係香港你呢班咩藍營呢班人，即係你咁樣出嚟咁樣講。即係你可以仲賴啊！我哋而家兩岸一家親啊，點點物物。但係呢個係咪原則問題？你呢樣嘢係令到大陸係冇聲出嘅。我相信賴清德下一步會點樣做呢？下一步一定賴清德，既然佢咁樣挑得呢樣嘢，佢一定會挑埋第二樣嘢。我183年嘅，你75年嘅，咁樣你點樣講都好。我用翻你而家今日喺實施喺香港嘅國安法23條都好，甚至你中國大陸而家行緊嘅國家安全法，喂，你當年你嘅所作所為，完全違反咗嗰個法律嘅噃。而且當時大家都睇到，你係武裝保衛蘇聯，啱唔啱啊？咁啊，真係好明顯外國勢力喎。嗱，下一步我相信賴清德呢個政府會咁樣做，會壓多嘢。咁呢方面，所以我估下大陸會有反應，因為呢嘢係督到北京咧，督得好硬。北京冇辦法唔做嘢，唔做嘢咧，佢冇得同大陸14億國民交代。佢可以點樣做咧？過兩日雙十，台灣國慶，sorry， 喺台灣嘅中華民國政府國慶，因為世界上冇台灣國，我亦都反對台獨，我亦都反對國家分裂。OK， 我相信PLA 咧會有啲大少少嘅動作，未必係10號，即係佢俾面你啊！你搞喜事啊嘛，我亦都唔好搞咁串。我哋泱泱大國，但我唔表下態，即係唔同你 show 下肌肉，你都未識驚啊！我哋咧馬保國嘅大師嗰啲閃電5連鞭，我俾啲鞭風俾你睇下，等你驚下。佢未必喺10月10號，我可能11號、12號，可能啲飛機會逼近台灣，或飛入12海里嘅範圍，就睇你台灣敢唔敢撳飛彈。係噶，會，我相信會，即係嗰個挑釁行動會升級，我相信嚇，我相信會，即係佢要交代。如果你諗下，如果一旦嗱船佢唔會駛入12海里，因為船行速慢，你真係快癲上嚟，你用魚叉，你用飛魚飛彈啊，一嘢咁樣用魚叉喺近岸嘅岸機魚叉飛彈一嘢打落嚟，你真係打沉到我嘅船噶嘛？
咁嗰陣時好難交代，冇辦法唔升温，焗住都要升温。嗰陣時就好難一發不可收拾。嗰陣時日本同美國被逼要捲入嚟嘅話，你亦都好麻煩。唯有最快就係飛機，甚至我事先通知你台灣嘅空軍當局，喂，我哋都要攞翻個彩啊，執翻個尾彩。嗱，我幾時幾多點啊幾多分？嗰架飛機會飛近你十二海里玩，或者入到你十一海里，嗱兜一兜，嗱三秒 ，O 唔 OK 先？嗱，你唔好咁飛彈啊！如果唔係就即係將件事搞大咗，我都要就大家都唔想啊，係咪啊？會有呢咁嘅形式，就攞翻個彩，話俾人，台灣自古以嚟係我哋嘅地方啊，我哋飛入個領空，如入無人之境。佢哋啲陸基掂都唔敢掂，即刻離開嗰個掣啊！驚誤射我哋啊！咪講呢啲咯，自我感覺良好咪得咯，啱唔啱啊？最緊要班小朋友覺得，哎呀好嘢！我哋啲軍隊天下無敵，我哋距離武統台灣又進咗又向前邁進一步啦。咁咪講呢啲嘢，即係要令到佢落到台。但係當然啦，賴清德有冇呢個智慧？咁我唔敢斷言啊！但是今天你的民黨你就墮落到賴清德講這段話，他明顯就將國民黨過去的論述一碗一手拿走。所以你看到今年台灣那個國慶是很神奇，神奇在哪裡呢？九月尾他超越了蔡英文，蔡英文過去是10月5日、6日他才在台北的街道上面，主要街道上面中山北路、市民大道、介壽路，即是總統府門前那些先戰掛國旗，但今年賴清德九月尾已經掛了，他還說了這次。賴清德現在只是說中華民國，他不會說中華民國台灣，沒有啊，所以你馬英九是入去不了的。你馬英九經常說，賴清德你這樣說是挑起兩岸，那兩張時期夠挑起大陸的人不高興啦。那你還去辭回來做什麼？每年去辭回月什麼零一？你真的這麼賤格的？即是你完全不尊重蔣公生時的理念，那你去拜辭做什麼？少長提拔你的蔣經國，他也是說反共復國，你沒有啊。現在賴清德說的東西其實以前是國民黨的論述來的，一直以來國民黨都是這樣說的，現在東西被人搶走了，我不制，你為什麼搶走我換句？喂，不是人家搶走你，是你班仆街整碗拎給人嘛。一見到五星紅旗，一見到阿爺，哎呀，你啱啱放屁啊！你啱啱大便完啊！哎呀，我唔好用紙啊，我嚟啊！即係呢啲人格下賤到咁樣，你仲有乜好講？你仲成日喺度嬉戲？哎呀，我哋國民黨有機會重新執政啊！執咩政啊？執你條毛有份啊！即係而家人嚟一嘢咁樣搶埋嚟，相當漂亮。你唔要嘛？我再立。你應該點樣鬧賴清德咧？嗱，我好公道噶。聽阿謝哥的節目，阿謝哥，你國民黨啊，梗係幫曬國民黨啊，點點問，唔係賴清德有冇為人詬病的地方？馬英九，我教精你啦，我教你教精你班台灣呢班藍營，包括香港呢班，你應該點樣鬧賴清德？賴清德做六年呢個台南市長嗰陣時候，成個台南市政府周圍未掛國旗啊，未掛青天白日滿地紅嘅國旗，只有掛嗰支番薯旗啊。台灣獨立的國旗，所以他才叫台獨金孫嘛。而他今次為什麼全部要掛了青天白日滿地紅旗？這個老招牌，這個中華民國，這個招牌原來這麼好用，社會說了很多年了，為什麼你要保住中華民國這麼重要？現在美國玩2758其實都是玩中華民國這個招牌而已，其實都是玩這件事。一早我已經說幾年，我說了幾年了，你這些觀點有追向我 FB， 有聽向我的節目，已經說了很久。即係我喺個第二個頻道都解釋過，2758聯合國點解當日台灣中華民國政府被逼走，點解唔可以留翻喺度，可以雙重承認？呢個長官唔啱，我解釋過啦，大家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喺第二條頻道嗰條片，我講過，解釋得好清楚，係時勢使然，唔到你台灣，唔到你台灣 say no， 你唔行出聯合國嘅話，中共咪可以等多兩年？邊個唔等得？美國唔等得，你嘅老細唔等得嘛？當時李克信基辛格政府咪走埋嚟，一嘢光頭佬，你想點樣啊？你就嚟死啦！我美國啲後生仔喺印支半島犧牲得好嚴重啊！我而家要中華人民共和國幫手，攜住蘇聯，攜住蘇聯等佢唔好俾咁多支援越南，我就喺下邊打得順啲。成個局係咁樣啊嘛！你仲睇唔到？你仲睇唔到？
佢成日話：老張台灣罪人啊，點點乜乜乜，二百個人成日殺我哋咁多人，而家聯合國搞到我哋台灣變咗國際孤兒。台灣係咪國際孤兒？一方面要你自己爭氣，第二方面國際形勢所逼啊嘛，大家睇唔明，所以喺台灣好多人喺度唱馬後炮，包括南面嗰班人，成日喺度講咩咧？喺台灣身處喺兩強之間，我哋至緊要咧就唔好選邊站，兩邊討好，大錯特錯啦！乜兩邊討好啊？你只可以二選一，你兩邊討好，佢俾兩個一齊把你，好簡單嘅道理嚟嘅呢個國際形勢，人哋呢個利益攸關啊嘛！你台灣第一島鏈嗰個大門，台灣一旦俾中共攞咗美國喺亞洲嘅勢力就完全要撤出嘅，因為點解？台灣一出東海岸一出，哇！啲潛艇過癮咯，一嘢就沉落1000米嘅水底，你睇我唔到，跟住世界遊走七個小英雄咁啊！所以大陸對爭台灣係一個戰略問題，美國保台灣亦都係個戰略問題。所以兩強嘅戰略一定要你就唔可以，你又講得頭頭是道，我可以兩邊挨啊，買兩邊啦。你個國土太細啊，你玩唔起買兩邊。日本可以，佢國土仲可以夠大，佢嘅國力仲可以夠大。你台灣唔夠，你唔夠就唯一挨一邊，你一定要賭一鋪，你一定要賭一鋪。台灣係幾悲哀嘅，誒點解我哋唔可以有我哋自己係？即係等於點解我唔係李嘉誠個仔？同一個道理啫嘛。冇得唔好問點解咯，天生地緣就係咁噶啦，地緣政治現實，你一定要服從啊嘛。嗱，而家賴清德佢咁樣話，即係咁樣講，台海嘅局勢我會睇會升温，會升温就睇下賴清德點樣回應。嗱，我相信即係國台辦又好，海峽兩會已經廢咗啦，我相信雙方咧一定會交鋒，而且應該係10號。11、12呢三日，即係一定要還以顏色。如果唔係，習近平亦都好難交代，因為呢一軍係裝得好硬嘅，非常硬嘅。即係美國亦都，我相信美國亦都判斷到解放軍會有動作，所以今日好奇怪，路透社有篇嘢出咗嚟，佢話：習近平會喺雙十期間咧，會對台灣咧即係發威，攞翻啲分翻嚟。但路透社好得意喎，嗰篇文冇話過 resource 喺邊度嚟嘅喎，真係好過癮啊！你究竟邊個同你講嘅？喂，你而家究竟係路透 writer 路透社定係路邊社啊，大佬？邊個同你講嘅？啱唔啱？你應該要講啊！即係你係靠估啊，好似阿社哥你點樣靠估啊嘛？我啊斷估嘅啫，但我相信咧，即係我嘅判斷啊，即係以中共一向嘅做法，佢冇辦法唔俾翻壓力個台灣人。唔俾佢就真係佢自己人啊！自己阿習佢啲對手啊，黨內邊嗰啲對手都話：喂，阿習，你又講到自己咁兇狠，又話講到自己點點點，又話要喺你任內要點樣武統台灣？喂，唔係啊嘛，俾個台獨金酸咁樣撩你兩嘢啊！你縮啊！喂，你唔得，我出聲啊，等我嚟啊！